大家好，首先又要講聲唔好意思啦，因為最近實在太忙啦，加埋又病咗好幾日，又咁啱撞正細路仔放假，所以搞到我成3個禮拜冇片出啦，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呢幾年呢，其實都有唔少嘅經典怪物 IP 回歸大銀幕嘅，有早2年嘅人狼系列，再加埋上年嗰2套科學怪人呢，今年呢就輪到呢套李克寧木乃伊啦。美國嗰邊呢宣傳呢仲拍晒心口話呢套係史上最恐怖嘅木乃伊電影，但係咁老實講啊，以往最出名嗰套 The Mummy 呢，即係盜墓迷城系列呢，出咗咁多集咧，都冇一集係真係走恐怖路線嘅，所以今次呢個宣傳口號咧，多多少少都有啲取巧嘅。咁究竟呢套木乃伊嘅新作值唔值得入場睇呢？大家好，我係 Rona。如果你第一次睇我嘅影評嘅話咧，歡迎你。我哋暫時咧都係不定時更新嘅，盡量就每個禮拜有一集啦。有時就講下電影，有時講下劇評咁樣。咁如果你對呢類內容有興趣嘅話咧，歡迎你訂閱我，同埋撳埋個鐘仔，最好就可以撳埋個 like，同埋介紹俾你身邊中意電影嘅朋友啦。故事講述主角一家曾經喺埃及生活過一段時間，點知有一日咧，女突然間被一名神秘嘅女士拐走，從此人間蒸發，一家人傷心欲絕，最後只能夠搬翻美國生活等消息。但係等下一年，等下又一年，8年時間就咁就過去啦。正當佢哋都開始接受新嘅現實，點知有一日突然間收到埃及警方嘅通知，話佢哋個女竟然揾翻，咁一家人就以為苦盡甘來，終於等到大團圓結局啦。點知原來呢個先係真正噩夢嘅開始。嗱，開始講呢套戲之前呢，一定要講下佢個戲名。究竟邊個係李克寧呢？李克勤我就識啫，喂，呢度冇人識你喎，大家唔識佢都唔出奇嘅。佢之前咧都係拍過1-2套戲嘅啫，比較出名嘅就係3年前嗰套 Evil Dead Rise 啦。老實講咧，知名度就一般嘅啫。咁點解佢會將個名掛喺套戲個名度呢？你又唔係 John Carpenter，又唔係 Wes Craven，憑咩咁有自信呢？嗱，其實咧呢個就唔係佢本人嘅意願嚟嘅，而係華納同埋 New Line Cinemas 嘅決定嚟嘅。咁雖然話木乃伊嘅故事咧本身就冇版權嘅問題，但係話晒 The Mummy 呢個 IP 咧都係環球家傳戶曉嘅系列嚟嘅，所以咧佢哋今次為咗要清楚咁話俾大家知道呢套係一套完全唔同嘅木乃伊電影，所以就將導演個名 Lee Cronin 個名咧擺咗上台啦。咁當然啦，呢套戲仲楞住另一個大名嘅，就係溫子仁 James Wan 啦。之前咧有唔少戲咧一楞到佢個名咧就會聞到伏味嘅啦。咁今次就服唔服呢？短答案嘅話係唔服嘅。起碼我睇得出今次呢套戲咧係有心做，而且導演咧係有擺自己嘅風格落去，而唔係淨係靠消費 James Wan 個名。咁當然啦，單有心係唔夠嘅。咁套戲整體表現係如何呢？咁無論係畫面、配樂、氣氛、節奏轉換都係做得唔錯嘅。佢其中一個做得幾好嘅部分呢，就係家庭線嘅 set up。喺囡囡失蹤咗之後呢，全家陷入崩潰啊！然後幾年之後突然間揾翻個女呢，成個家庭嘅轉變呢，都叫做寫得幾細膩嘅。尤其係夫妻之間嗰種摩擦咧，都係拍得唔錯嘅。阿爸想放棄，但阿媽想堅持，呢兩個人嘅分歧呢，都有效咁令到觀眾產生到共情嘅。而幾個小朋友都係做得相當好啦，佢哋同父母同埋幾兄妹之間嘅 chemistry 咧都呈現得好好啊，令到你真係好擔心佢哋，真係好想佢哋咧會有個好嘅結局。而最搶眼咧就一定係飾演 Katie 嘅小妹妹啦，而係今次呢個木乃伊嘅小朋友，佢個 look 咧都真係幾嚇人嘅。不過我就唔特登讚佢嘅演技啦，因為佢全程化晒妝，又配埋把死人精，總之咧就係做得好好嘅。另外我最中意嘅角色咧就反而唔係呢一家人，係嗰個埃及女探員。唔知點解咧，我覺得佢幾有型嘅，佢又真係做得嗰個緊張感啦，而且佢奮不顧身咁去為咗救呢一家人咧，直頭係呢套戲嘅 MVP。嗱，雖然套戲咧就唔算短啊，有成2個鐘頭以上，但睇落咧就唔覺得好拖好立嘅，因為佢用咗2條故事線嚟交替進行。一邊咧就係阿媽要睇住個女加埋個老豆揾線索，另一邊咧就係埃及女探員去查案捉人，恐怖加懸疑嘅元素咧都叫做平衡得幾好嘅，令到整體嘅觀感咧就唔會悶嘅。肯定絕對冇得唔提嘅就係呢套戲嘅血腥程度啊！嗱，我個人咧就唔係好中意睇血腥嘅啫，呢套咧係真係逼到我埋牆角嘅，好多幕咧都睇到我面容扭曲。嗱，佢係邊一隻核突咧？係嗰種你會睇到有 feel 到痛感嘅核突咯。有一幕咧就係剪腳甲嗰幕啊，你係明知會有啲核突嘢嚟緊，但係咧佢嚟嗰下咧又真係會嚇你一跳，你係估唔到佢係咁玩法嘅。呢一幕咧令我諗起 Evil Dead Rise 入邊芝士刨磨手嘅畫面，真係睇到想嘔啊！咁如果你中意人體變形啊、爛肉啊、皮膚撕裂呢啲嘅 body horror 咧，咁呢套咧應該幾啱你胃口嘅。咁當然咧佢又未去到 Saw 啊或者食人族嗰啲核突程度，不過以呢套商業驚慄片嚟講咧，佢就真係去到好盡啦。Jump scare 就唔算多嘅，比起 Conjuring 系列咧，佢嘅嚇人位咧 set up 得都算有心思，冇乜 James Wan 嘅套路嘅，主要都係靠氣氛啊同埋畫面嘅衝擊嚟撐起驚嚇嘅部分嘅。跟住就講下套戲嘅大問題啦。我覺得佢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去到後半段大件事爆發嗰陣咧，場面好混亂啊，好多時候喺呢度有啲嘢發生，鏡頭一轉嗰邊又有啲嘢發生，咁啊東一忽西一忽嘅感覺上好零碎，唔夠連貫嘅。而且係當啲大事件發生嗰陣咧，啲角色嘅反應咧變得好 NPC 嘅，尤其係個阿爸後面嘅部分咧，基本上全
全程咧都係瞪大咗眼，好似 off 咗 line 咁樣。然後去到最後咧，明明幾個角色咧都冇乜交流，冇乜部署過，但係唔知點解佢哋喺邊度嚟嘅默契，識得一齊去解決呢個大問題。呢度觀感上係有啲奇怪嘅。另外就係明明上半段講好多木乃伊啊、古埃及詛咒啊、神秘宗教呢啲元素，但係最後咧就越走越癲，變成 Evil Dead 式嘅邪靈血戰。嗱，唔係唔好睇，但係主題咧有少少走樣。如果可以保留翻多啲木乃伊特色咧，咁就整體更加完整啦。總括嚟講咧，我會俾呢套戲3.5分嘅。佢娛樂性高，節奏快，算係有誠意嘅怪物片，未算恐怖，冇乜傳統嗰啲 jump scare， 但係就非常之血腥，非常之核突，直頭衝擊力十足啊！當然啦，依然有好多嘅改善空間。但係木乃伊呢個 IP 咧，要講個新故事咧，本身都唔容易嘅。咁今次都算係成功踏出咗一步啦。你哋又睇咗未呢？覺得呢套係木乃伊片定係邪靈上身片呢？留言話俾我知啦。今集影評係咁多啦，下個禮拜見，拜拜。